誰擔當的主角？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。誰像被騙魔？線索天網蓋塵灰淹沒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，遺憾亦太多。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是分秒暗藏背後。追溯記錄量度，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頭骨同埋牙床骨都有裂痕，有可能係同一受嘅襲擊致死。屍體埋喺泥土度，成個腐化過程都要成10年。而家喺副骸骨附近嘅樹根，應該係埋屍之後先重新生長出嚟。只要我哋計算生長嘅速度同埋年期，就可以推斷到埋屍嘅年份。呢個徽章嘅圖案咧，好似係用鏽線織成。我哋嘗試將玻璃上邊嘅污跡用電腦程式退咗佢，希望可以回翻佢本來樣。呢個咪死者 T 恤上面嘅圖案？你見過幾時啊？仲同着住呢張 T 恤嘅人打過交添。呢個咪喪狗？同你哋打過交嗰個喪狗？你認得真係佢？就咁睇，同我哋識嗰個喪狗真係似咗90%㗎喎。你哋同呢個喪狗打交係幾耐之前嘅事？我記得係喺我去英國之前冇耐嘅，咁即係15年前啦。而家係2008年，15年前即係1993年。咁你哋喺邊度打交㗎？慈雲山個配水庫，埋骨嘅地方就喺慈雲山配水庫嘅後山。咁你哋同喪狗打完交之後，仲有冇見過佢？冇。咁你記唔記得你哋同佢打交嗰陣，喪狗係咪着住呢件 T 恤？我依稀記得好似係。咁即係喪狗好有可能同你哋打完交之後遇害。我諗我要同你哋攞份詳細嘅口供。諗翻轉頭咧，原來我連喪狗叫咩名我都唔知。咁點解你同喪狗會有瓜葛嘅？我阿媽一早病死咗㗎啦。我阿爸咧喺片場度做炮王。喺我15歲嗰年咧，我阿爸喺片場嘅意外度炸死埋。不過之前咧，我係冇網管嘅，成日都唔翻學，四圍蕩嘅。咁冇幾耐咧，我就識咗慈雲山嗰班古惑仔，咁佢哋大部分都跟係喪狗。所以你就跟埋佢。嗰陣時魯迅都未生埋，諗住跟個大佬有朵達下先好威㗎嘛。咁啊喪狗喺慈雲山都叫有啲名嘅，咪跟佢咯。啊點知佢真係人如其名喪。咁心情好嗰陣時就話知你啦，心情唔好啊就當你係沙包拳打腳踢。估唔到呢啲咁嘅人渣大佬我都跟成大半年，直到我識得 Sam。咁佢雖然大我2歲，好講義氣，乜都幫我頂。咁如果揀大佬啦，梗係揀阿 Sam 呢啲啦。你細個都幾夠薑嘅喎，學人轉大佬，你唔驚喪狗唔放過你咩？咁所以阿 Sam 咪叫我約阿喪狗出嚟講數咯，佢話一定撐我㗎。我同 Ivan 講，我點都會撐佢，因為我覺得 Ivan 唔係一個壞仔。但係如果繼續跟住喪狗嘅話，我相信佢好快會變壞，所以就約喪狗出嚟，諗住同佢講清楚。點知2句唔埋就打起上嚟。但係你兩個夠佢打咩？頭先 Ivan 話佢喪嘅喎。咁可能係我哋好彩啦。我仲記得嗰日我哋見到喪狗嘅時候，佢塊面係受咗傷，可能佢之前同人打過交都未定。其實我都冇諗過其他嘢，淨係一心一意兩兄弟打低咗喪狗。但我記得好清楚，當時我哋走嘅時候，佢有反應同清醒。咁除咗你哋同喪狗，仲有冇其他人見到當時嘅情況？嗰度好僻靜，我見唔到其他人。
Dr. Koo，到目前為止，你同 Ivan 可能係最後見到喪狗嘅人。你哋有打過交，唔排除你哋同佢嘅死有關，所以喺程序上，你哋係唔可以參與呢單 case 嘅調查。希望你明白。我明白。呢啲咧就係夫君案資料，我跟開嘅法院 report 都喺晒度噶啦。如果有咩唔清楚，可以隨時問我嘅。跟住落嚟就麻煩你啦。放心啦，呢個 case 交俾我哋會 follow 噶啦。咁 Ivan 你跟其他 case 啊？哦，怡芳，你安排下。喂，係我係。做嘢先啦。怡芳。咁其他 case 嘅 file 咧？啊 ，sorry，阿 Jeff 跟緊啲 case 嘅 ，Jeff 你 pass 俾 Ivan 啊。好啊，我手頭上有單交通意外同一單爆格，我 send 碼俾你啊。唔該你啊。哇！喺成點鐘噶咯喎，仲唔食飯啊？怡芳 ，book 咗位食飯未啊？我幾時要你提㗎？梗係訂咗台啦。喂，訂咗邊度先？我 on diet 㗎，肥膩嘢唔啱我喎。嗱，我講明啦，diet 嘅嘢咧就留翻俾你食，因為晏晝我要同怡芳去行山，所以唔夠飽我唔得㗎。晏晝去行山，我哋諗住去慈雲山配水庫度兜個 round。係啊，你同喪狗喺嗰度打過交，可能喪狗會留低啲線索，又或者兇徒曾經出現喺現場，所以我哋兩個想去嗰度採證。但係已經15年㗎咯喎。我哋都知有啲渺茫㗎啦，但係都要試一試啊。冇錯。添 Sir，我連嗰度15年前嘅地圖已經揾埋出嚟㗎啦。好，嗱大家聽住啊，無論用咩途徑都好，都要盡快揾到證據，證明到阿 Sam 同埋 Ivan 係清白嘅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係啦。多謝你哋。我哋同事嚟㗎嘛，我哋唔撐你，邊個撐你啊？係啦。我哋精神上同埋肉體上都咁支持你，你係咪好應該經濟上嗰方面支援翻我哋先？冇問題。 Ivan 唔使理佢㗎，今餐係我嘅，遲啲揾到個真兇先食餐勁㗎啦。好啊。行啦，張台淨係 hold 10分鐘㗎咋。大家執埋啲嘢食飯啦。食飯。Sam 啊，先飲個粟米魚肚羹先嚇。好啊。因為唔夠時間準備啊，喂你食個冇餸飯先嚇。哇！乜你咁講啊？而家我上嚟黐爭喎。Sam 哥，好彩你上嚟食飯咋。如果唔係今餐咧，我哋就食呢個冇餸即食麵啊。食你就食啦，咁多嘢講。係啊，佢好多嘢講啊，你就乜都唔肯講啊嘛。阿 Sam 啊，究竟你哋同單夫君案有咩關係㗎？問㗎 Ivan 佢都唔肯講嘅。唔係我唔肯講啊，係保密法啊嘛。你當我唔明，但係你知唔知我擔心啊？阿 Sam 啊，我阿哥係得呢粒仔嘅啫。其實真係唔使擔心嘅，我哋都冇做過，使乜驚先得㗎？説話就咁講啫，戲都有得做。但如果揾唔到真正嘅兇手，可能就係以為你兩個做㗎啦。咁香港係法治社會嚟㗎嘛，法治社會係講證據嘅，證據係唔會呃人。況且呢單 case 係阿 Tim 同埋 Madam Martin，我哋係咪應該更加放心？而家真係冇咁擔心嘅。不過你記住喎，第日 Ivan 有咩事，為你試問㗎。咁睇嚟我又多一個偶像啦。Sam 哥啊，頭先我同表哥越講咧，媽咪就越嬲，但係你講兩句咧，佢就笑翻啦。咁睇嚟表哥你咧都要學下嘢啦噃。我而家接受啲 case 真係比較執碎㗎，我真係有時間跟你學嘢㗎。點解你得閒咩？我部腦咧越嚟越慢啊，不如你幫我整下。我都覺得你個腦越嚟越慢。仲有啊，我廚房個水龍頭出水都好慢啦，唔該你睇睇佢。嚇！我哋 send 咗喪狗幅相俾失蹤人口做，但係冇一單 case 係吻合嘅。即係話喪狗失蹤咗咁多年，都冇人報案。如果根據 Dr. Koo 同埋 Ivan 所講，呢個喪狗真係喪喎，可能佢身邊啲人覺得佢唔喺度仲好咧。可惜 Dr. Koo 佢哋又唔知道喪狗嘅真名，我哋唯有分頭做問卷調查，同埋將我哋手頭上嘅資料俾 PPRB 幫我哋發出去，希望每人提供線索。日前喺慈雲山村配水庫後山發現嘅骸骨，經警方調查後，死亡時間係1993年，當時係40至50歲，身高174 cm。懷疑死者係一名綽號叫喪狗嘅黑社會分子，活躍於慈雲山一帶。警方現正呼籲市民，如果有更多關於呢位死者嘅資料，請盡快聯絡西九龍重案組 A 組。大少二少，食糖水啊！趁熱食添啊！食完意粉有幾耐啊？仲飽緊，食唔到糖水㗎。你聽日6點半新聞，而家咪又睇？做咩啊？想睇自己上鏡靚唔靚仔？
你覺得我哋仲有心機睇自己嘅樣啊？咪咯，話晒我哋都係嫌疑犯嚟喎。咁啊唔使咁沮喪嘅，有得食好食啦，食碗馬蹄露先啦，嫌疑犯。提個馬字啦，你一提個馬字，啲陰影就湧晒出嚟啦。係喎。又真係巧啦，你係陰影打嚟啊？點啊 ，Bell？喂，小柔啊，上次你咪教我煲木耳冬菇瘦肉湯嘅，我阿媽飲咗真係好瞓咗啊！我想問下你仲有冇可以降血壓嘅湯水介紹啊？咦，咁可以炒一炒嗰本咧珍藏湯鋪先，我再覆你喎。好啊，唔該晒，唔阻你啦，拜。拜拜。哇，乜原來你同 Madam 媽咁熟啊？知就知佢兩個熟咗啲㗎啦，不過唔知熟到可以交換煲湯心得嘅啫。阿 Bell 除咗叻女之外咧，仲好孝順㗎。佢見我煲開湯，咪打嚟問我冇啲關於降血壓嘅食療可以煲俾佢阿媽咯。我之前喺網上邊好似見到一個降血壓嘅食療幾好嘅喎 ，print 你睇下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點啊？阿 Bell 啊，咁快收復咗阿嬸佢哋，又可以同我咁 friend，有冇啲電眼鏡？我就不嬲都覺得佢係表面 cool 嘅啫。我都覺得佢係個外冷內熱嘅人嚟嘅。阿添啊，你嚟睇下。睇咩啊？啱啱收到 email。依幅咪我哋同喪狗打交嘅相，連個日子都中埋。邊個 send 俾你㗎？唔知啊，嗱，有呢段嘢。Dr. Cool， 喪狗棚骨俾人掘咗出嚟，你當年同佢打呢場交，唔知有幾多人知咧？話晒你依家都係名法醫，唔想有咩麻煩嘅就準備定10萬蚊，我會再同你聯絡。Venus， 睇你個 Venus 想勒索你喎。咩人呢？10幾年前影我哋相，而家先嚟勒索嘅。你哋估呢個 Venus 會唔會真係睇到晒嗰日發生咩事？我都希望佢哋睇到晒，起碼如果睇到嘅話，知道我同 Ivan 冇殺人。但問題係呢個 Witness 同喪狗嘅死會唔會有關？我諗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所有資料交俾阿 Bell。科技調查組咧 check 過嗰個神秘人 send 俾 Dr. Cool 嘅 email， 個 email account 咧係用假名假地址登記嘅，追翻個 IP address，發出呢個電郵嘅電腦咧就喺佐敦道一間網吧入邊。我同 Josie 去過網吧嗰度 check 過，個職員話根據記錄，嗰部電腦喺疑犯 send email 俾 Dr. Cool 嗰個時間，的確有客人用過，但係只係用咗15分鐘就走咗啦。可惜個職員冇登記過姓名，而且入邊黑麻麻咁，所以根本睇唔到佢係咩樣。佢揀去網吧度 send email 都係貪嗰度夠黑，冇人留意到佢啫。啊！呢個 Witness 識得用假名假地址嚟登記，又識得減低俾人認出嘅機會，佢做嘢都幾謹慎嘅。咁我諗佢未必會再翻去間網吧度。所以我哋就要將調查範圍擴大至去佐敦其他網吧度，請啲職員盡量登記佢哋嘅身份證，希望可以留意到有冇可疑人物。 Yes, madam。翻嚟啦，媽，我煲咗去濕茶啊，煲碗俾你好嘛？好啊，唔該。哎呀，新買俾你嘅。條毛巾用咗冇幾耐啫喎，咁快就換？今日電視講星座啊，咁講開你個星座咧，話用啲淺灰色嘅嘢咧，對你個人嚟講係好嘅喎。呢啲都好順嘅。Wilson 嘅話我啊跌咗樣好重要嘅嘢，有個白馬王子幫我執翻啦。咁有冇啊？係就有人幫我執翻，不過我唔覺得佢係我白馬王子喎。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咦？你咁有興趣睇古彩嚟啲書嘅？唔好岔開個話題啊！我以前咧喺報紙度睇開佢嗰啲連載㗎嘛，好睇我咪買翻晒佢以前嗰啲小説翻嚟睇咯。邊個幫你執㗎？咪佢咯，古彩嚟，即係 Dr. Cool， 佢係法醫嚟嘅，古澤森，古彩嚟係佢筆名。你同古彩嚟係咪好熟㗎？合作過幾次咯。媽，你睇晒頭3本未啊？睇晒啦。第3本係咪有個女幹探嘅角色出現啊？有，Madam妹嘛，哇好搶鏡㗎！佢咧人又叻啦，不過就佢寫到佢冇乜人情味，但我睇落咧佢人又唔錯㗎。咩事啊 ，Dr. Cool？ Madam啊，我又收到 Venus 嘅電郵，佢約我交收。Venus 要求 Dr. Cool 用10萬蚊嚟交換相底，佢約咗聽晚9點鐘喺順寧道公園門口交易。佢話到時會着件灰色嘅外套，戴頂灰色嘅漁夫帽。今次我哋俾佢嘅代號叫灰貓。嗰度咁靜，有得橫街窄巷，
如果交易嗰陣時捉佢唔到，要再捉翻佢好麻煩嘅喎。所以我哋今次嘅包圍網要滴水不漏。我將公園嘅4邊分為 A、B、C、D 位。阿嬸，你喺公園門口嘅對面街睇住；石仔係聖 Josie，你就喺公園嘅 B、C 位睇住。另外會有一架車喺公園嘅後門，我同 Wilson 會喺上面 control。Yes, madam。到目前為止，呢個 witness 係我哋呢單 case 唯一嘅線索，所以我哋今次不容有失，一定要捉到佢。而且佢做事好小心，佢未必會親身嚟交易。我哋今次 take action 最緊要係確定佢嘅身份。如果打草驚蛇，我哋斷晒線。我哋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，尤其今次嘅交易時間係夜晚，更加難追蹤。Madam， 爭5分鐘就9點啦。A 位咩環境啊？水靜鵝飛啊！冇話灰貓啊，街貓都冇一隻。及實啲。收到。B、C 位，你哋嗰邊點啊？我呢邊灰腳貓就有一隻。灰貓可能仲瞓緊覺喎。Madam， 灰貓可能啱啱瞓醒出街，而家行緊喺公園門口。 A 位及住，灰貓可能嚟緊。灰貓真係去食貓糧喎。B、C 位移去 A 位方向，準備行動。Dr. Koo 啊，目標人物嚟緊。收到。你就係 Venus。你個嘢睇晒呢度，公文袋攞嚟。我要睇咗裏邊啲嘢先。Dr. Koo已經收咗相同埋底片，隨時會交易。準備 take action。世界西環。咪住，手指。咩手指啊 ？Dr. Koo 搞咩啊？全世界 hold 住，睇定啲。Dr. Koo 可能發現咗啲嘢。收到。你 send email 俾我實有 soft copy 嘅，我點知你會唔會俾其他人？咁你想點啊？唔通我連部機俾埋你啊？灰貓搞咩啊？要俾 soft copy 嘅話 ，email 咪得咯。灰貓就用電腦 send email 俾 Dr. Koo 喎，大家就連手指同 soft copy 係咩都唔知㗎。Dr. Koo 故意試探佢，想話俾我哋聽呢條友可能唔係灰貓。全世界聽住，呢條友可能唔係真正嘅 witness， 唔好 take action， 費事打草驚蛇。Dr. Koo 啊，我哋明你嘅意思，我哋唔會捉人住，你只要同佢交易啊。喂，你睇過未啊？到底要唔要得相啊？你嘅。Madam， 隻灰貓向緊營盤街方向行。你哋吊住佢，唔好輕舉妄動。Madam， 我而家使緊營盤街支援。我哋一定會捉到 witness。頭啊，今日入去可以旺嘅喎。隻灰貓而家轉咗去營盤街158號隔離條橫巷度捉老鼠。我哋今日入去好易俾佢發現嘅喎。嗰條橫巷嘅出口喺九江街，你哋原地守住，我喺九江街包抄。呢度有兩隻野貓行緊去你哋方向喎。捉住最恤衫嗰條友。企樓咪有。喂，你做咩？想找物品拆背囊。喂，你冇權拆我背囊嘅。香港警察有冇權啊 ？Madam， 想揾件替身出面收錢，你都揾人識電腦啊！唔好用我智慧，拍俾佢。警察，企度。
關我事㗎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企定啊！九龍創組。你涉嫌串謀勒索，而家要拘捕你。唔關我事嘅。佢叫去公園嗰度用個信封同嗰個男人換個公民黨，佢就俾錢我，唔關我事，我乜都唔知㗎，唔知我。呢包嘢關你事啦啩？咩得嘛？頭先好彩你發現嗰度有唔妥，唔該晒。呢個可能係 witness， 你識唔識佢啊？冇印象。Madam，馮添，你唔好話俾我聽啲相係人哋 send 俾你。我一聯絡科技罪案組就知道啲相係人哋 send 俾你，定係你 scan 入部電腦度？點解你會影到呢啲相啊？究竟你咪識得喪狗啊？其實我係私家偵探嚟嘅。15年前咧，佢老婆請我影佢同其他女人通姦嗰啲相，諗住做離婚證據，所以我咪日日跟住佢咯。我唔識佢㗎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呢啲都係通姦嘅相。咁係咁嘅。嗰排我成日跟住佢㗎嘛。喪狗份人咧，成日瞓到黃朝白晏嘅，瞓醒咧就去茶檔打躉，食飽咧就去叫雞㗎啦。嗰日好衰唔衰？佢唔去叫雞喎，佢走咗去約咗個僆仔。原來佢約咗個僆仔講數，後尾又嚟到個僆仔，仲同喪狗打起上嚟添。我咪影低佢咯。10幾年前嘅事啦，本來我唔好記得嘅。點知前幾晚睇6點半新聞，發現咗一棚骷髏骨，個死者竟然係喪狗喎。個法醫就好似好面善咁，我先好似前排睇過啲雜誌訪問過佢嘅，咁咪即刻抄嚟睇咯。果然就係嗰個法醫，裏邊仲得咗幅佢10幾歲嘅相。我覺得啲相咧好似其中一個僆仔，所以就抄啲相出嚟對。我果然冇記錯啊！原來其中一個僆仔咧，而家做咗法醫。佢而家身光頸靚啊，梗係唔想俾人知佢以前做過爛仔啦。更何況而家喪狗條屍俾人掘埋出嚟，佢更加唔想俾人懷疑啦嘛。咁我咪諗住用啲相作佢10皮嘢咯。佢個網頁度有個 email address， 我驚你哋查到我住喺邊，所以我 scan 幅相去網吧度 send。去網吧用個假 email 嚟 send， 仲揾個導遊嚟辦自己交易，都有啲計喎。但係最尾都袋唔到個10萬銀咧。有頭髮邊個想做癩痢啊？如果唔係成年都冇生意，我都唔使搏個法醫死要面啊！死要面？咁即係你冇見到古澤深佢哋兩個打死喪狗咯？係啊，我走嗰陣佢仲係生勾勾㗎。咁即係當古澤深佢哋兩個走嘅時候，喪狗係未死嘅係嘛？喪狗嘅真名叫周長發，屋企人淨係得太太一個叫楊鳳，不過我哋仲未揾到佢。根據馮添嘅口供，佢話當時見到你哋同喪狗打完交之後，喪狗係未死，所以你哋嘅嫌疑係消除咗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要 thank you 嘅 ，thank you Tim Sir 啦。如果唔係佢醒我一招，我都未必捉到馮添。咁今次嘅交易喺夜晚度進行，咁咩得媽咧就話跟蹤起上嚟咧有困難喎，咁我咪提議佢喺交易個公文袋度查啲鱗粉咯，再加埋夜視鏡，咁邊個掂個公文袋都知啦，係嘛？咁即係話你都有份幫我哋洗脫嫌疑嘅喎。可以咁講。唔該晒喎，添 Sir。又唔使咁客氣，其實我同咩得媽一樣，都係做份內事啫嘛。不過最重要咧就係查到個真相出嚟。可惜馮添話當時佢以為你哋同喪狗打完交之後就一定唔會去開房，所以就冇跟落去。咁即係話馮添呢個 witness 淨係睇咗半場就走咗咯喎。可以咁講。點都好啦，總算攞翻嗰幾張相。馮添仲隱瞞咗啲嘢。Madam啊，你要講幾多次啫？就算講100次，我都係講呢啲嘢㗎啦。古澤深佢哋真係冇殺喪狗啊，佢哋淨係打佢咋。係，我係想乘機抽翻啲油水，所以揾啲相去勒索佢咯。是但啦，落叉住啦，唉。你話影到喪狗同啲女人開房嘅相，咁啲相咧？Madam啊，人哋俾錢我咧係影佢老公，攞啲相嚟做離婚證據嘅，咁我梗係連相底俾翻佢啦。咁你知唔知道喪狗嘅老婆楊鳳有冇第二個名啊？人哋俾錢我查佢老公㗎，我理得佢有冇第二個名，我點知啊？咁個樣咧，
記唔記得係點㗎？我點記得啊？15年前我連自己個樣係點都唔記得啦，唔好話佢個樣啊！你咩都話唔記得，咁你記唔記得你係點樣殺死喪狗㗎？哇，Madam，你講咩啊？咩殺死喪狗啊？冇喎，你屈得就屈喎。我跟佢啫，我做乜要殺佢啫？喺你影嗰啲相入邊，喪狗係着住呢件衫，而我哋喺夫骨身上亦都係揾到呢件衫，咁即係話喪狗好大機會係同一日遇害嘅。你自己睇下，喪狗係戴住條金鏈，手上係戴住個金錶，但我哋起佢副骨嘅時候就唔見晒啲金飾。啲金係唔會腐化㗎。你又話親眼睇到古澤森佢哋走嘅，咁即係話你係最後接觸喪狗嘅人。好明顯你就係見財起心，謀財害命，即係劫殺。Madam，你唔好亂講啊！我淨係打劫，我冇殺佢㗎。馮添真係有嘢隱瞞啊！哦，原來淨係打劫。係真㗎。當時我環境又差，爭落大窿一筆數，咁我見到個喪狗俾佢哋打到暈下暈下，咁我過去攬埋啲嘢啫嘛。我淨係扭咗佢一下，我冇打死佢㗎。我都好想信你。其實我都覺得嗰阿鳳好有可疑。個老公失蹤咗咁耐都唔報警，我都好想刮佢出嚟啊！但係全名你又唔知，咩樣你又唔記得，相你又話冇，你叫我點查？Madam媽開始以退為進。Madam，我真係唔記得佢個樣，我記得佢成日戴住太陽眼鏡㗎。佢長頭髮，啲頭髮攣攣地嘅，中等身材。呢個女人一街都係啦。係。唉，我仲有，我記咧，佢俾個地址我嘅，慈雲山羅明街顯達樓。我咧喺嗰度樓下嗰間茶檔嗰度咧就開始跟蹤佢老公嘅。死啦！嗰度重建咗啊！個茶檔都唔知仲有冇喺度。你哋查唔查到㗎？啊係啊！我醒起啦，佢隻手咧有啲拉咧，好似俾煙頭辣過咁㗎。睇下Madam媽審人真係學到下嘢喎。阿 Madam媽咧真係名副其實嘅審訊高手嚟。今日睇住佢咧，令到馮添由最初咩都唔肯講，到最後驚死講漏啊！其實喺今日成個過程裏邊咧，我都睇到啲嘢。我諗住遲啲嗰啲小説都可以偷到啲橋落去。偷就得啦，唔使自己做啊！咁你咪好慳水慳力，飲咖啡啦。唔該晒啊！不過講真啦，你兩個今次能夠洗脫嫌疑咧，Madam媽嘅功勞係最大。喂，咁啊係啊！而家真係成身鬆晒，飲啖咖啡都香啲。飲杯。我以前咧寫小説咧寫嫌疑犯寫得多，但係原來現實生活中自己成為一個嫌疑犯嗰種感覺都唔係好受喎。喂，橫掂聽日放假去游水啦！我以前咧同你打交就打得多，未試過一齊游水嘅。點會未試過啫？梗係試過啦，仲喺水度浸咗成個鐘頭。哇！我次都算，嗰次我哋俾人追，避落泳池度咋。又係俾喪狗追啊！唉，呢排成日聽你兩個想當年，悶唔悶嘅啫？話我哋30歲開始想當年咧，可以預防老人痴呆症。係嘛？其實你哋有所不知啦，有一種叫懷緬治療法，係鼓勵啲長者咧翻返去以前嘅地方，刺激翻佢哋嘅記憶力，從而增加佢哋嘅自信心。你又覺得你需要呢種治療啦？唔係我，係你。唔係話？梗係啦。其實你可以翻返去以前嘅地方，諗下喪狗以前帶過你去蒲嗰啲咩地方，諗翻你以前嘅嘢，可能會諗到啲咩線索都未定。咁啊講真喎，我對以前啲嘢咧真係啲模糊。嗱，我跟咗喪狗大半年，佢就教我點樣偷車，同埋點樣兇啲老弱婦孺收保護費啫。而且都過咗15年啦，而家乜都變晒啦。咧我淨係記得我度有間糖水鋪，啲豆腐花同蘿蔔糕特別好食嘅。咁係時候要翻去緬懷一下噶嘞喎。緬咩懷啊？我都知呢單 case 啊，你兩個唔會就咁算數噶啦。不過好事嚟嘅，法證精神啊嘛。啊，飲杯啊！啊，估唔到間糖水鋪同以前唔同晒啊！我同你都唔同晒啦。以前呢度淨係食糖水嘅啫嘛。你睇而家咁多果汁飲，有咁多嘢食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次係嚟懷緬嘅，我哋覺得咧以前啲嘢好食啲。阿鳳，阿鳳，誒小心啊！你叫阿鳳啊，跟住媽咪嘛。你都叫你跟住媽咪嘅，咁鬼曳，係咯。
係，坐。你哋唔係咁巧，特登嚟呢度食豆腐花啊嘛？我哋係同你一樣，特登嚟呢度攞下料嘅。Ivan 以前跟喪狗去打躉噶嘛，所以嚟咧懷念一下，順便睇下咩發現。咁有咩發現啊？咪發現咗你咯，同埋發現咗咧，呢度啲蘿蔔糕同以前一樣咁好食，你一定要試下啦。係。要多份蘿蔔糕、豆腐花唔該，俾你食多啲啊！我哋唔愛啦，都食唔晒，你睇下。喂，記唔記得？以前咧，我哋又冇錢又恨食，夾計食霸王餐。夾咩計啊？夾咩計啊？攞個銀仔擺左手右手，叫對方估中嗰個咧就喺前門走，估錯嗰個咧就扮去廁所喺後門偷走。你啊渣啊，次次都輸嘅。仲好講。其實我而家仲諗緊咧，我次次估輸咧，一定係你出錢。你都係渣，次次都俾我簽到啊！咁你係大佬，有鑊雞你咩啦？有古惑仔嚟㗎。我睇咗啲舊檔案，無形中見到呢個 file。你企去下一頁啦。一個人叫黃德培，16年前去揸車撞到另一架車，當時事主要求賠償，佢就出手打人，跟住兩個都受咗傷入咗院，而佢就被判坐監3個月。呢件 T-shirt 同上緊着住嗰件差唔多，個徽章一樣喎。黃德培喺16年前係火龍拳館嘅拳擊教練，我估計呢個徽章係佢哋拳館嘅會徽。我查過商業登記啊，10年前間拳館已經執咗啦。好多拳擊教練儲到一班學生之後，都會自己開拳館嘅喎。所以我覺得可以循呢個途徑再查。唔該晒，唔使客氣。就嚟收工咯喎，使唔使兜埋你啊？你有冇約人啊？不如飲杯嘢？今晚唔得啊！我屋企部 DVD 機壞咗，我趕住翻去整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媽咪錄唔到劇。咁我唔阻你做後順女啦，我淨係黐車坐啊！Ivan， 拿破崙牛柳都會到。你冇約人咩？咁得閒幫 Connie 姐送外賣嘅？係㗎。咦？你好似唔係好得閒咁喎，部錄影機壞咗啊？係啦，琴日明明教咗 timer 錄㗎嘛，都錄唔到嘅，唔知點解咧。我幫你睇下。你識嘅咩？好啊。喂？係啊，我姓馬㗎。係啊，我啱啱打過嚟啊。我想問下你哋維修部個地址啫嘛。嚇，你等等下。喂，你講啊。荃灣德士古道136號13樓。OK， 好啊，唔該你。OK， 拜拜。部錄影機咧就冇壞，係 hard disk full 咗啦，所以錄唔到啫。咁所以咧，你以後就有個習慣，睇完啲嘢唔要咧，就自己做嘅。係咩？就係咁簡單咋？嗯。唉，好彩喺你屋企啫，咁咪好似上次喺窗戶度就有排揾啦，我咪次次咁好彩幫你執到嘅。你幫我執嘅咩？乜唔係 Doctor Cool 咩？邊度執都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咧佢唔好再跌啫。你有冇話透明嘅指甲油啊？嗱。誒唔該。你嘅筆蓋咧成日跌，其實係因為咧啲金屬長期摩擦蝕咗，所以鬆嘅啫。咁我而家咧幫你搽翻陣指甲油上去填翻個位咧，咁就冇咁易跌嘅啦。咁如果遲啲再鬆咧，你就自己搽翻陣咯。嚇。哦。搞掂。唔該晒。嗱，依個笑容先襯翻支筆噶嘛。冇，我見到支筆有個樂字啊嘛。我諗呢支筆嘅背後咧，一定有個好快樂嘅故事。媽，呢一位係 Ivan 啊，法政部嘅同事，不過今日做埋外賣仔，送拿破崙牛柳上嚟。Auntie 你好。唔該晒你。唔使。唔好企喺度啦，坐啊。哦。嚟。買咗咩書啊？好彩嚟啲小説啊！我睇完前邊嗰3本㗎啦嘛，咁我想繼續追落去啦。哦，原來 Auntie 你都中意睇偵探小説㗎？嗯。我唔怪得 Madam Ma 殘咁叻啦，原來遺傳咗你啲 DNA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邊有我女咁叻啊？我淨係中意睇嘅啫。不過今日好可惜啊，我淨係買到咧第6同埋第4冊，第5冊咧賣斷咗啊，要等再版。係。嗯。媽，咁你今次真係好好彩啦 ！Ivan 咧同古彩嚟好 friend 嘅。嗯。你可唔可以咧同古彩嚟講，叫佢讓第5冊俾我？
養乜鬼啊？揼佢心口攞啦，簽埋名都仲得啊！真係㗎，嗯多謝多謝。客咩氣？係啊，你中唔中意飲紅酒㗎？中意㗎。係啊，我哋咪有一支紅酒擺咗喺度好耐嘅。咁揾日你上嚟食飯咧，我哋開咗支紅酒好嘛？好啊。古彩妮會唔會上嚟啊？如果我嗌到嘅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咁你幫我嗌佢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喂，要咩快啲講啊！嗱，漏咗唔補單嘅。凍姨啊，熱奶茶。我要紅豆冰。格喜茶少條，半打蛋撻。一打。仲要小食拼盤。雞翼。哇！你哋開大食會啊？喂，我哋大家錫住你荷包，就住嗌㗎啦喎，已經。唔使就都咁辛苦啦，隨便嗌，我請。哦，多謝你啦。咁頭先嗰啲誠意啊，係。唔阻你哋啊嘛。喂，多謝哥。唔咗啊？咩事啊？聽晚咪上你屋企食飯嘅。嗱，已經有紅酒同埋燒羊架，咁我應該帶啲咩上嚟咧？咩都唔整，碌得高翻屋企食飯啊！仲要飲埋紅酒添喎。其實咧，我媽咪就係 Doctor Who 嘅書迷，佢想見下偶像啫。哦，原來咁樣嘅。啊，石仔，你好似對啲靚紅酒好有研究㗎嘛？哦，係啊，不過識少少啫，唔夠你食羊架食得咁精。係啊，我好精㗎，食羊架。橫掂我仲爭大家一餐，咁不如叫埋 Madam Lang 同埋 Tim Sir 上嚟我屋企開個真正嘅大食會啦。好啊！咩特別開大食會啊？係咪聽者有份先？如果係嘅話咧，我可以叫媽咪咧準備多啲小食㗎。咩就有咩所謂啫嚇？好啊！我要呢一個芒果大蝦沙律。但唔食芒果㗎，不如奇異果得唔得？黐線，我咁唔食奇異果啦，芒果。係咁，不如要大蝦沙律加芒果布丁同埋奇異果番茄咪得咯。咁加多味墨西哥辣肉醬咯。都好啊。其實冇問題㗎，我已經寫低晒你哋嘅要求，到時你想食乜就整乜啦。買咗啲新貨啊，都識整。媽都話唔使搞咁多嘢咯，哇！又整沙律又焗曲奇啊，佢哋好隨便嘅咋。我知啊，不過我見你同佢哋相處咁融洽，班法政法醫又咁叻喎，咁我係你阿媽嚟噶嘛，我應該幫手慰勞下佢哋啊。做咩啊？唔舒服啊？嚇？個胃有少少頂住咁。你今日食過啲咩嚟啊？今日你阿爸咧攞咗個南瓜西米落嚟，咁我掛住整呢啲，咁見有少少肚餓咧，我食咗一碗頂住個肚咯。咁你唔好整啦，你出去唞下啦，等我整。嗱啲啦，唔緊要啦，我整啦。佢哋嚟啦，我開門先。咩啦嘛？呢位嘅朋友啊，大家晒。係啊，大家晒。搞啊！你上嚟玩咧我啊！你好。Hello。朋友，我自我介紹，我叫沈紅，我叫阿星啊。我係 Wilson。我係石仔。阿 Josie 啊，我係花苗啦。係你好。Tim Sir 啊，仲有個女 Hello 朋友 Madam Lang。Hello Auntie Ivan，你見過 Hello Auntie。見過㗎啦。呢一位係咪古仔嚟啊？係啊，Hello。你睇到啦，Auntie 真係好中意你啲書㗎。多謝你捧場啊！我呢本致命短信咧出邊係賣斷晒市，不過我自己 keep 咗幾本，送本俾你啊！多謝。我係。你簽埋名啊？梗係啦。多謝晒啊！我今晚一定睇晒佢啦。我哋咧就冇乜文采，啲手信就冇佢啲咁珍貴，但係咧都好有心思㗎。嗱，除咗羊架之外咧，兩款熱門甜品咧，我哋每人奉一樣㗎。哎呀，唔好咁客氣啦嘛。先。我就冇佢哋咁有心思，我淨係買支白酒話當係見面禮。不過呢支白酒咧有花香味嘅，希望你中意咧。我中意。仲有支古越龍山啊，加華梅好好飲嘅。好啊。唔好企喺度啦，坐低啦。好，唔客氣啊。誒，隨便啦。我説住先啊。好啊。總經理，我已經照你吩咐準備咗今日菜單，留咗今日至靚嘅老鼠斑同埋最生猛嘅龍蝦。好，上菜啊！係，總經理。Ben 呢間酒樓咧，真係搞得又聲又色，裝修又企理，啲伙計又有質素。梗係啦，使乜講啊？全部都係我自己落手腳做㗎。阿 Ben 今次係咪抵賺先？的確係講得唔錯嘅，俾心機做好啲啊！知道。總經理啊，有兩位食環署嘅職員話要見你喎。咩事啊？你就係呢間酒樓嘅負責人係嘛？係啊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嗱，我哋接到衛生署嘅通知，好多市民咧食咗你哋嘅食物之後咧，都感到不適，懷疑係食物中毒。咁由於食物中毒嘅個案持續咁出現咧，我
我哋要暫時封閉你哋嘅酒樓，要將酒樓咧徹底咁清潔同埋消毒。同時咧，我哋經過調查之後，發現你哋呢度咧未領有牌照經營嘅。遲啲咧，法庭會俾張傳票俾你，控告你哋咧無牌經營食肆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哋查清楚未㗎？你唔俾人哋喺第二度寫污糟嘢賴我哋啊？封我哋鋪，你有冇證據啊？證明我哋酒樓有問題先。你咁樣搞法，我仔點做生意啊？我哋賺少個崩啊，你賠得起咩？你阿媽食完嗰啲嘢之後嘔，會用咩食物中毒啊？我而家即刻過嚟啊！阿馬生，我哋啲同事咧攞緊你哋嘅食物翻去化驗啦。如果真係發現你哋嘅食物出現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唔排除會控告你哋其他嘅違例事項。阿 Ben， 你有冇搞錯啊？冇牌你都敢開門做生意，仲搞到有人食物中毒，你係咪想坐監啊？有冇坐監咁大件事啊？冇人睇你啊！媽，佢好唔舒服啊！阿玲，你點啊？佢又屙又嘔，唔知係咪食物中毒啊？究竟啲南瓜西米露喺邊度買翻嚟嘅啫？總之係激心啊！好啊，邊個？喂，扮咩嘢啊？你而家死得未啊？呢度唔歡迎你啊！你走啦！嗱臨叫我走，驚我踢爆你啊！捉幾個賊仔啫，就唱到周圍個個都知。我個仔啊開酒樓啊做老闆啊，你而家眼紅啊嘛！我冇興趣去聽你講廢話啊！你哋啊，俾呢個八婆上司收買嚟做戲，加埋嚟害我哋兩仔乸，去食環署投訴，叫人冚阿 Ben 間酒樓。原來阿媽就係食咗你個仔間酒樓啲嘢，搞到食物中毒㗎！你個死野女，你仲喺度扮嘢？呢個女人啊，嗰頭話嘔，嗰頭食環署啲人就嚟啦，仲唔係你去投訴？你講夠未啊？收聲啦！我話唔好。我話先啦。你呢個女人你都算陰毒啦！你估我唔知你啲嘢啊？特登搞大件事，搞到阿 Ben 間酒樓執笠，你咪使旨意啊你！我諗你講嘢清楚啲好啲。你個仔間酒樓之所以執笠，係因為佢買咗啲唔乾淨嘅嘢食。咪係咯，都唔知放咗咩污糟嘢落去啫。你呢啲嘢食壞人啊，仲喺度聲大夾我，你都真係極品中嘅極品啊！你揾交嗌啲遲啲先啦，人命攸關㗎。你呢個死野女啊！你啲勾麻甩佬嘅手段啊，似足你阿媽。上次咧有呢隻嘢嚟做嫁娘，今次啊有第二隻同你撐腰。喂，你講嘢唔好咁難聽喎。我教精你哋咋？你哋兩個黐埋去度啊！係咪肯定自己條命夠硬先？佢正一，你夠膽你就講。我咩唔夠膽講啊？3個字：劏豬凳。好，阿媽就係食咗你個仔間酒樓啲嘢，搞到食物中毒。佢唔使再旨意做生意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唔叫馬國英。最終誰擔當的主角，曾歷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掩望，得知離開消失。